嗱死啦！我又要搭地鐵啦。關我事啊！係啊，係hello Eric 啊。阿劉公子係嘛？係啊，好嘅，好嚇。見到劉公子你啊，特登呢個呢度收Eric 好入去。啊？話咧？買咗啲咩啊？振興經濟。我係嚟振興經濟，唔好話我冇向經濟，我有道理喺度。你今次呢件衫係上咗份，其實你哋有幾個關係呢件衫？呢件衫係上年嘅，你 fact check 對翻嚇係今年嘅，因為而家係2025，我哋 update 嘅，所有 fact check。有咩特別咁出去降價啊？件衫？有咩特別啊？嗱，我哋對住棵樹，10年樹木，100年樹人，點解啊？自己去 fact check。我嚟今日我係響應嚟呢個森林，呢個叫石屎森林。振興經濟，後文晏啲去食飯，去翻本地嘅食肆，咁我算唔算一個良好市民咧？你答我㗎要，答我。而家我問你答啦。今日就係咁啦。呢個石屎森林，我係響應，所以咪嚟咯。有冇人關心你啊？有冇人關心我啊？有冇啲？你哋關唔關心我？啊！佢哋個個都岌頭就冇出聲喎。呢啲話我哋關心你，咁呢個世界咧就彼此㗎，互相尊重、互相關心，單方面扶持到嘅，係咪？我哋每一樣嘢就嗱，今日我身份你唔問我都講啦。我日日都係楚留香，點解楚留香？點解？唔知，你識笑。湖海水落空溝，河山經過我影中，咁我係同來獨往㗎嘛，獨行俠啊嘛，所以我今日嚟，其實我日日都係千山我獨行，不必相送，唔使又送我搭地鐵啊！我自己有兩隻腳，我又咪即係我都未殘廢下，咁我坐輪椅嘅話咧，如果有一日我都會自己去搭地鐵嘅，唔使咁多人。咁你話聚集，如果你有好多個警務人員圍橙帶、網門傳媒，咪一定走埋警咯。我 check 翻嗰日個片段，獨門我睇到啦，我後邊因為落大雨，所以冇人嘅。我後邊冇人嘅，落大雨邊有人咧？就係因為佢哋圍橙帶，所以好多警員軍裝便衣，咁就形成咗你哋走法嚟影。咁咪叫做人群聚集，其實冇。你睇而家大家彼此幾尊重，幾包，最緊要係包容。呢句説話最啱。所以其實你今次滿意，佢哋冇特別話關照你嘅警員。冇啊！我喺商場購物，冇人跟啦，因為點跟啫？你都唔知我係邊個，係咪？如果係唔使請你食咗啦，啲保安咁好，係咪？應該補咗張相啊！補你睇，我補多一句，海納
百村有容係咩？乃大。海納百村有容乃大，大家要彼此互相包容、尊重，咁咧你就可以一個新嘅香港係一個好嘅開始，就唔使成日咧都係喂好似出面反腐喎咁。呢位小姐應該係睇過好多書嘅。同埋話冇流公子你。我唔識嘢㗎，我係一個蠢材。不過今日出現咧就係6週年啦。春秋有二祭，清明、重陽，我哋都去拜山，尊重先人。我哋嚟遺址憑弔，冇做錯嘢啊！遵守國安法，加埋附加國安法，加埋23條，全部我哋都承諾。所以有咩可以阻止我哋嚟望天憑弔咧？6週年啦，希望死者 rest in peace 安息。最緊要死者願意啊！希望有一個新生 reincarnation， 希望佢再生係 rest in peace。呢個我係2025年6月15號，今日星期日，我呢個衷心嘅祝福，我心願，我手冇朵花，身份證我擺喺手袋，隨時奉陪，我一個良好嘅公民，所以我希望乜都大家可以互相包容尊重。呢個我先係最心目話，好唔好？好。你係咪要補啊？好啊！你補我定係補你？補你。我哋喺棵樹邊影張好唔好？